之後跟住揀翻最後 S 手，S 手就係咁樣，跟住抽踭夾埋嚟，跟住放鬆70度角，呢度70度角，跟住呢度夾埋嚟，跟住喺度唞氣，跟住放翻落去咁樣。咁呢度有個鈍角嘅沙盤喺度，跟住放落去咁樣嘅，轉正喺嗰個中府穴嗰個位，個肋骨個 hollow bone 個位嗰度嘅，係啦。咁樣就係咁樣咯。咁呢度一搲水咧，呢個位咩咧？個分 course 咩咧？就係嗰個水最近水平面嗰處，跟住你高踭畫上嚟嘅咁樣，跟住抽，跟住咁樣一轉身，跟住就 S， 跟住呢度夾埋嚟，跟住放落去，係啦，就係咁樣啦。咁樣隻腳咧喺呢度咧，整嗰兩隻手指位，咁樣喺度踢，一至兩隻手指位踢，上咗變形發力㗎啦，一至兩隻手指位。咁樣咧，嗰個手踭抽手踭再入水嘅角度咧，就好似個鈍角三角形嗰個位咁樣，嗰個我框住個位就係嗰個鈍角三角形嗰個位嗰個平衡嘅，就兩邊夾住嗰度都係平衡嘅，跟住你一邊 knife 過嚟覆蓋嗰個位就係個位，呢條數式有㗎啦，呢條數式啊就係